有人連咪，我哋聽下，有個姐姐或者有哥哥連上嚟，咁更加好啦。特別晏晝嗰個哥哥，嗰個叫做百合童子。喂，你好啊。喂，喂，喂，係咪連到我啊？係啊，連到你啊。你又點樣啊？你係想問乜嘢噶？問時日啦，定係講心情啦，定係想問可以嘅？有啲家事想問下小燕姐姐咯，有啲想係有啲家事想同你傾咯，講傾咩咯。家事啊？傾老公嘅定係傾兒女啊？兒女咯，聽你聲音都應該有差唔多年紀嘅。發生啲咩事啊？係咁嘅，有啲嘢想請你講咯。咁有啲嘢我唔知道點樣算先好咯。而家咧，我個新抱咧就有咗嘅，佢係做試管嘅。啊。咁呢個做試管，你知道好麻煩噶啦，係咪？呢個胎咧就花咗20幾萬先成功，已經有咗3個幾月啦。當時咧，我新抱佢外家咧出咗10幾萬。咁我哋屋企都出咗10幾萬。咁咧，因為係我新抱個問題，咁要唔到細路仔咯。咁我個仔都係好少少個問題嘅啫。唉，咁我都話我仔少少嘅，我哋都出咗10幾萬，所以咧，我想即係佢婚前咧，佢有一套房嘅，我想我哋都出10幾萬咯，咁可唔可以話加我仔上佢嗰套房，咁加上我仔個名咯，咁樣你話係咪公平啲啊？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你覺得咁樣公唔公平啊？你嘅意思即係話，你一開始嘅初心見到佢自己有問題，我哋都接納呢個女人，佢哋屋企出咗10幾萬，我哋都出咗10幾萬，係咪應該要寫名呢？咁你哋覺得公唔公平呢？嗱，咁我哋直播間呢，有好多人話肯定唔公平啦，咁點解唔公平呢？有人話食懵你，有人話食大頭菜，有人話有問題，有人話想創你嘅心，有人話貪心。咁你係咪貪心咧？講真啦，你係咪貪心？咁又唔係嘅，咁問題出喺佢個身上啊嘛。咁我要加上個名，係咪都好公平啊？咁直播間有人話公平，咁我咁樣啊，嗱，你等下唔好講落去住，我又問下直播間嘅人啦，你覺得公唔公平啊？嗱，你可以睇下噶啦。咁點解唔公平呢？你肯定咁樣疑問嘅係咪？你好啊，親愛嘅振業。咁我又問下你啊，呢個聽眾嘅問題係就呢個聽眾嘅問題。咁佢話佢咁樣公唔公平？咁我想問下你，咁你覺得公唔公平呢？佢個仔仔佢層樓值幾錢啊？佢層樓值幾錢啊？層樓啊？層樓係啊。百零萬啦。120。你使10幾萬儲，你使10幾萬，你又想攞咗人哋層樓啊？個小朋友跟邊個姓噶？咁梗係跟我仔姓噶啦。咁咪咯，咁跟你個仔姓，你做乜攞人哋層樓啊？咁大家都係一家人，邊度有分咁多噶？咁我仔就係細路仔個老大。人哋一家人財產肯定要分開啦。咁一家人肯定唔分心㗎，係咪啊？寫個名啫嘛，呢啲嘢兩公婆，你嘅就係我嘅，係咪先？咁我仔新抱嘅咪即係我仔嘅，我仔嘅咪即係我新抱嘅，係咪先？我唔係咁認為咯，你買俾你個仔嗰啲係你嘅，你個仔自己揾到嗰啲係你個仔嘅，人哋老婆攞過嚟嗰啲點解係你個仔㗎？其實佢係一直覺得其實呢個姐姐咧，佢亦覺得咧，一直覺得係咪我哋點解無啦啦攞咗10幾萬出嚟俾你做試管呢？點解呢？咁係你問題，唔係我哋嘅問題。你覺得咁樣唔公平係咪？就係咯，咁我哋都出10幾萬，咁我哋都冇保障噶嘛，係嘛？嗱，呢個姐姐咧，佢個心態係咁樣嘅，咁我相信咧，有部分人咧，佢都會認為咁樣係有問題，係咪？係啊，你冇企喺佢角度諗，如果係你會點諗呢？你好啊，呢個叫做劍追風同埋你好。我聽故事先，姐姐，我聽多陣間故事先。咁你繼續講啊。咁我哋好多人咧係唔認同你咁樣，因為咧人哋層樓係百幾萬，你話寫咗上嚟咧，好似咧用10幾萬咧就可以擁有一套房咁樣，係咁樣認為，就覺得你比較自私。係呢個係直播間嘅觀點，係人哋嘅觀點。咁我咧就保留住我觀點。咁然之後咧，佢係應承咗定係唔應承咧？我新抱都應承㗎，
不過親家咧佢就唔應承，咁我仔都要保障係咪先？咁其實咧，咁啊以後都係一家人，細路仔慢慢長大，大家都有個心，咁都唔會話分噶嘛，寫個名啫嘛，係咪先？大家都有保障。如果俾你，你會唔會寫？如果你個仔有問題嘅，你個新抱要寫埋佢個名，你寫唔寫？咁兩公婆肯定要寫嘅係咪？嗱，咁肯定啦，因為間屋唔係你嘅而家。如果你間屋咧，你可能會寫講真嗰句，講真心嘅。呢啲咧就因為大家都有自己嘅立場噶嘛，唔係少嘢喎，百鳩幾萬喎，你以為幾萬蚊啊？幾萬蚊寫就寫啫，係咪先？作為獨生子女嘅，或者作為咧幾乜嘢啊？幾兄弟姊妹嘅，難得有間屋，你話我會唔會寫？你繼續講。咁佢唔寫，咁唔寫咧，唉，咁我哋要求開始嗰陣時，我新抱同意嘅，就係親家唔同意。咁咧，我哋要求佢過戶嗰陣時咧，嗰個第一胎嗰個試管，佢係試管嬰兒啊嘛，試管就唔成功咯。咁咧，我個仔咧就心灰意冷咯，因為都為佢付出咗咁多嗬，又唔成功。咁好彩咧，佢仲有冷凍胚胎。咁都仲可以再做，但係又唔擔保佢可唔可以成功嘅喎，係咪？咁佢外家嗰邊咧一直又唔同意將嗰套房上個仔個名，咁我仔咪心灰意冷，咁啊一時出去飲下酒，咁喺出邊識咗個女仔咯，咁嗰個女仔又陀咗 BB 咯，咁男人嘛，邊個家都想有個細路仔係咪？咁就。咁唔捨得個細路仔，就同我新抱提出離婚咯。同佢提出離婚，咁你哋離咗未？咁後尾係點樣嘅？提出離婚，你嘅新抱係點樣？係當時我新抱又做咗第二次試管咯，但係已經懷孕咗個幾月啦。咁即係兩個都懷咗 BB。係咯，咁咪搞到7個咁亂係咪？咁啊搞到咁亂，佢有咗肯定唔肯離噶啦。好啊，金吉佢唔肯離咧，咁我仔個女朋友咧。咁就揾我新抱嘈咯，揾你新抱嘈係咪？多謝你金吉仔。咁佢揾你新抱嘈，佢點解唔揾你個仔嘈，要揾人哋嘅新抱嘈，揾呢個新抱嘈咧？因為佢知道我個仔好在乎個細路仔啊嘛，咁啊想掌握住，佢又唔想同我仔反面，咁咪只可以揾我新抱嘈咯。咁點樣啊？你個新抱係咩心態啊？而家係唔願意嚟？佢就唔想嚟咯，畢竟有個細路仔，有咁多年個感情。但係咧，我哋都希望好住好散，係咪先？咁咧，咁啊同佢傾下，我新抱都應承啦，離婚可以，但係賠償我10萬蚊咯，咁。即係賠10萬蚊俾佢。係咯，賠10萬蚊俾佢。咁啊，但係當時我仔嗰個女朋友咧，咁咪一直拖到佢有咗4個幾月啦。咁佢又4個幾月，佢就要求10萬蚊可以，但係咧。我新抱個肚個細路仔一定要打咗佢咯。點解咧？點解要打咗個小朋友咧？人哋陀 BB 咁難。佢如果唔打咧，即係我仔個女朋友要求我新抱個細路仔打咗佢。點解咧？咁啊，佢唔希望我個仔同我新抱繼續有藕斷絲連咯。咁你覺得你個新抱會唔會同你個仔有藕斷絲連咧？其實，傷心其實有時為咗細路仔都會噶，係咪先？男人咁有冇打啊？咁其實你個新抱有冇打？咁我咁辛苦，我自己又咁難有 BB，我點解要打咗個小朋友啊？其實咁咧，佢就話你佢應承咗離婚，就咧，但係要俾多5萬蚊，但係我個仔個女朋友又唔同意。唉，當時都唔知佢當時發咗咩癲，覺得我仔咧呃咗佢。係個女朋友覺得呃咗佢係咪？係咯。咁你有老婆，又話冇，咁而家我有咗，你嗰邊又離唔到婚，而家離婚又話要咁多錢，俾10萬仲唔夠，仲要加5萬，咁多錢唔制啦咁。佢唔知發咩癲，半夜3更就攞刀捅傷咗我仔咯，咁仲將我仔嗰度割傷咗，以後都唔可以近女人噶啦。咁細路仔，咁你個新抱有冇事啊？佢暫時仲未有事，就係而家咁。好彩個新抱都冇事都好。咁恐怖嘅？但係佢已經翻咗外家噶啦。咁咪好咯，所以就係好咯。佢離咗婚係咪？有冇？咁仲未離婚，仲未離婚，傾緊咁。咁嗰個啲女人傷咗我仔啦，咁我肯定報警噶，係咪啊？咁啊先知道佢有精神病噶。咁精神病嘅細路仔係唔可以要噶咯。咁就
嗰個女人都要引產啦，係嘛？咁你個仔，你個仔啲眼光都幾獨到喎，阿姨。咁有啲嘢你識嘅，你啱識係咯，都嘅人，幾獨到喎，你個仔啲。頭先你有冇聽到佢一個關鍵一個重點啊？振業，佢而家佢老公唔掂啊！係啊，所以就係獨到咯，咪就係有眼光咯。男人之中咧，佢都算高手啊。繼續啦，阿姨。我可唔可以講句啊？其實呢個係呢位人哋嘅奶奶啊！哇！你教到個仔咁樣，你哋成家人咧都冇人錢啊！你仲係人嚟嘅嚇？係抵你係嗰個迴旋鏢啊！嗰個係啊！抵你個仔失咗個有精神病嘅，懟翻佢嗱，呢啲叫報應。係啊，我你心地唔好就報應，我好難受噶啦。呢啲係報應，冇得難受，呢啲係你自己攞嚟嘅。無言姐，等我講兩句。好，你講一講啊。呢個就係愛的代價。家婆啊，家婆啊，好心你啦，幾十歲一把年紀，好好哋嘅新抱唔要，叫個仔出去勾三搭四。而家你好咯，你斷子絕孫啊！係啊，即係如果我係你新抱啊，走夾唔到啊！如果一開始佢寫咗我仔個名，咁我仔都唔會去揾人哋啦，係嘛？你個仔都貪心啊，姨。喂，你嫁你老公啊？係咪要諗住你老公嘅？你衰貪心。係啊，佢算盤啊，打到我喺英國聽到啦。咁佢又冇得生，做試管一次唔成佢做功。試管有得生，即係為之有得生啦，點冇得生啫？你成話係冇得生。呢個做奶奶嘅。等我問下得唔得啊？呢位奶奶啊，咁你個仔嗰條嘢係切走咗啊，定係點啊？切咗一半啦，定係切走咗啊？其實有啲救㗎，你當時即刻執翻落個塑膠袋，放啲冰落去，跟住攞翻都冇用㗎，呢個人。唔係啊，我講句我落去啦。正日你俾我講句啊。嗱，呢個做奶奶嘅，我同你講。唔使咁就我嘅。呢個做奶奶嘅，你聽我講。做奶奶嘅，你聽我講。你成日諗住將你仔嘅名加到嗰套房嗰度，講個法律常識俾你知，即時瓜咗你仔嘅名喺上邊，嗰套屋都唔係你仔嘅，因為依家嘅法律規定係乜嘢呢？邊個出得錢多，嗰間屋就係邊個嘅。你仔一毫子都冇出，寫嘅係名啊，離咗婚一啲都分唔到噶，唔好成日諗住敲人哋啲嘢啦，我就落去啦。我一蚊嘢都唔識。咩報應啫？你哋冇仔點算啊？你哋冇仔又點啊？而家咪就報應咯。我淨係收你個仔啊！今時今日咁啊，你就而家報應嚟你覺得都唔公平啊？你覺得咁樣唔公平係咪？你覺得咧就係唔公平？我出咗10幾萬，點解唔能夠寫我個名咧？係咪？係咯。加上你生養困難嘛，你做試管唔一定可以成功㗎。人哋有幾多做咗10次8次都係唔成功㗎。唔係啦，呢個奶奶你幾廿歲，你睇小人之心啦。其實加唔加你個名，結咗婚之後，如果真係要分財產嘅，到時候都係根據你出錢嚟計嘅。你個仔係唔會話攞唔到錢嘅，係你個衰人貪住得個貧。我講完啦，我落去啦，俾其他人上嚟鬧佢。我講兩句都走啦。阿姨，你講真啦，做個試管使10萬8萬係咩錢啦？如果你冇咁嘅錢嘅，你就唔好做啦。你做咗又喺度害人。OK 啦，我走啦。我都講埋呢句落去啦。其實由頭到尾都係你嘅自作業㗎咋。10幾萬係為你嘅家庭生仔喎，點解要同人計較啊？你傻㗎？你嫁你老公啊？你冇問你老公生仔攞生仔費啊？咁佢攞咗我10幾萬，但係佢話將個細路仔生落嚟，咁唔認我哋啊！而家又唔跟我哋姓啊，仲搬出咗去嘛？咁唔跟你姓係咪正常啊？你個仔做錯事喎，佢揾小三生仔喎。咁嗰陣時係意氣心灰意冷發落嚟噶嘛？你唔好咁講啦！嗱，人在做天在看，我唔同你講啦。你罪孽深重啊！我唔適合同你講啊，我都係落去啦。哎呀！呢啲係傳統，都係要個仔嘅啫，係咪？傳統我明白嘅，傳統係想要，傳統係想要。呢啲叫做咩住心熱重啊，都唔算㗎。你講下，不如幫你講啊，請講啊。我想問下你啊，當嗰個女仔同埋你新抱嗰陣時，你其實幫邊個㗎？其實呢啲嘢，因為我新抱試管。
第一次都唔成功咯，咁啊第二次，咁第二次成功咗，嗰個係正常你幫嘅。邊個啊？咁你幫邊個啊？咁嗰個正常嘅，咁就佢哋嚟嘅，我都要後尾嗰個嘅，因為已經咁大啦，係咪？結咗婚，兩公婆一睇，點解唔可以加上我仔個名咧？係咪先？哦，你而家嘅意思即係話咧，始終都係中意出邊嗰個女仔係咪啊？都唔係，佢加上我仔個名，我咪唔會逼佢，佢咪唔會喺出邊。佢而家點會中意個女仔咧？個女仔而家造成咗咧對個仔造成咗傷害。我問你之前啊嘛，你幫邊個啊嘛？佢而家話幫出邊個女仔啊？我而家唔係㗎，佢而家都癲嘅，佢係咪先？我知，而家我幫佢心好佢㗎。未癲之前，你幫邊個？你講，佢都講唔出。我都冇話幫邊個嘅。我就知你㗎啦，你個心就唔喺你嘅心抱度㗎啦。邊個嘅老母咧？我想問下邊個嘅老母個心會喺佢心抱上我而嗰度咧？家問你，你而家有冇樓㗎？你有冇樓啊？有啊。點解你唔寫埋你個新抱個名嘅？呢層樓咁啊，嗰啲舊樓嚟噶嘛，係咪舊樓都寫嘅。其實有，不過我都費事害人哋啊。其實咧有一件事，即係其實有一種可能嘅。如果你個新抱咧對你個仔仲有心，即係仲有個心嘅話咧，你可以咁樣去呓佢，將屋企嗰啲樓啊寫埋佢個名。但係我哋嗰套樓又唔值錢。咁啊算啦，費事危害人哋啦。以後人哋都有小朋友咯，或者再改嫁嘅話，人哋以後都會好幸福噶，係咪？佢個 BB 我都有我仔個份噶嘛，都係我先嚟噶嘛。你個陽關道啦，你唔好再揾你新抱啦。你可以申請探護權嘅，應該可以吧？直播間嘅朋友仔可以護權就可以。你哋仲未離婚㗎，咁啊有我仔個份，我就想佢哋喺翻一齊咯。喂，你雙唔雙標啲嘅啫？咁我仔都係受害㗎嘛。而家陀緊，你新抱陀緊仔啊女啊而家先個幾月2個月，邊度睇得出啊？驗到嘅，咁我恭喜你咯。咁我哋去驗先驗㗎，如果冇驗嘅，人哋點知啊？恭喜你咯！如果你新抱咧陀住個仔咧，咁我真係恭喜你新抱咯。咁你個仔啊自己揾個個啦，跌埋心水，離婚啦。咁係嘅，可以喺翻咪一齊結婚咁多年啦，都有感情噶嘛，係咪？感情。咁當時點解你又唔講感情咧？你又嗌你個新抱落咗佢咧？唔係我要求佢落咗，係嗰個癲女人要求佢落嘅。你冇咁你做家婆，你做家婆，你唔知㗎？邊個係新抱，邊個係2+1，你唔知㗎？你啊冇。點解你幫出邊2+1唔幫你自己新抱嘅？你冇出邊幫我講過一句説話㗎，係咪？你問你自己良心何在？儲個新抱翻嚟好不容易，你話要咩就有咗 BB， 跟住有個2+1，跟住你個仔又好需唔需要揾個2+1，揾個仲要咁樣嘅2+1翻嚟，依家搞到自己男人都不是啦，男人都不是啦，你搞到依家你又話要翻你新抱，邊調轉係你個女，你會點諗？如果你個新抱係你個女，你點諗？其實咧，你係雙標嘅，你根本都冇將心比心，你係自私嘅。講真，邊有咁樣嘅人㗎係嘛？當時你個2+1冇有咁嘅事就嗌你個新抱打咗佢。如果你個仔冇後代，你會唔會好難受啊？咁你而家唔係話確定佢冇後代啊嘛？你明唔明啊？係咪你自己造成嘅？嗱，打個比方，你當初如果你嗌你個新抱去打咗佢嘅，你新抱就去打咗，到今時今日仲會有冇呢個 B 喺度？你講。嗱，你講啊！你講通我啊！講啊！當時你嗌佢打，佢仲要打咗。咁反正你個2+1有咗啦。咁依家咁就搞成咁啦。你而家其實係好慶幸嘅，我同你講，而家係好幸運嘅。就算呢個後代佢同你唔熟都好，都係你哋屋企嘅血脈嚟嘅。你唔好糾結啊！其實你放過人哋啦，你理得人哋點樣啦？因為如果你個新抱係你個女，你會點？如果我個女俾你咁樣虐待我，撕爛你噶我同你講啊你預啱你個親家好商量咋？咁多錢，咁連房都唔加上我仔個名，咁我哋都係被逼嘅啫。呢一樣嘢邊個都唔想嘅喎，點解要加你個名啊？嗱，咁你話當初佢冇得生，你嫌棄佢，咁依家你個仔又冇得生啦，咁我點解要和好咧？點解要同個仔好翻咧？係咪先？點解要做呢個咧？仲有一個 BB 係呢個仔仲要唔係男人喎？我同你講，仲有你個仔，你個仔而家係一隻善生嚟嘅喎。咩叫善生啊？係啊，善生啊，李連英啊，你識唔識啊？咁你以後咧，咁如果你個仔係後生嘅，咁以後咧點樣去打樁啊？去起屋啊？點樣同佢打？唔使打樁㗎。
唔使打噶啦，小圓，唔咁起噶啦唔打啦，。以後點樣啊？花鞋都收唔到。其實大家為咗細路仔就可以一齊，係咪和好如初？點解要和好如初？你講俾我聽。點和啊？點和啊？我以後基本嘅點生活都解要和好如初？保障唔到啊。人哋唔咩嗰時，你又趕人走，又嗌人落咗，佢咁折墮，你都做，你仲要做阿嫲嘅，你都做，你都要咁樣做。當時都係被逼冇辦法。咩嗌就被逼啊？原配啊原配，小三就係小三。有好多嘢都係無可奈何。咁你老公唔要你得唔得啊？啊，小晴天係咪連錯咪？小啊，晴天。你老公唔要你得唔得？你老公同你離婚得唔得？咁假如果我有錯都可以嘅，係咪先？錯你依家錯喺邊度嚟？咁佢其實都冇錯嘅，講真。錯喺邊度嚟？你講。阿姨有俾個假設性你啊！你個新抱如果同你個仔離咗婚啊，你個仔如果同你個小三一齊啊，你個仔啊再出去搞震啊，佢個小三一樣切咗你個仔㗎咋，唔關你同佢新抱離唔離婚啊？我話係佢係本身個心理有嗰啲嘅問題。其實唔係話我搞成咁樣嘅。啊，你講。你叫8個字啊？自作自受，不作不死。唉，你睇下。嗰啲情況係特殊噶嘛，係咪？點樣嗌特殊啫？我問你咩嗌做特殊先？我同你講，新抱，你係點樣諗嘅啫？一個係新抱，一個係外人。你要幫個外人，幫個新抱。其實當時應該係佢個仔就奪定心水同個2+1嘅，係奪定心水同個2+1，係奪定心水。你做家婆，你係咪唔理？你係咪冇住咁闊咧？你住喺海邊做乜鬼啊？你唔理唔得咩？我2+1，但係諗唔到。我懷疑係呢個家婆慫恿佢個仔出去出邊揾第二個人生。我都係咁話，我都係咁諗。唔係有乜可能佢嗌新抱落咗佢咧？係啊，因為佢嗰個2+1個肚大過佢個新抱呢個肚啊嘛。我覺得佢係即係慫恿個仔出去嘅。冇啊，你哋唔好冤枉我啊！唔冤枉你哋本身都係咁。意外嚟嘅啫。二條冇啊意外，依家就意外咯。嗱，點講都好啦，你個仔唔啱噶啦。如果你個新抱咧生咗落嚟咧係慶幸噶啦，你慢慢地補償人哋啦。無論人哋幫唔幫你個仔都好，咁反正佢唔會對你個孫唔好。多謝爛瞓豬，你何必執着啫？你嘅骨血始終都係你嘅骨血，無論佢去到哪裏都係你嘅骨血。就算佢同你唔親都好，都係你嘅骨血。到你100年之後，你將啲房產俾晒佢就係啦。呢啲咧就叫做愛的奉獻啦。佢做鬼得到啊佢？你明唔明啫？明係明，但係我希望佢哋仲係一齊咯。唔好希望啦，冇可能嘅。你個仔都唔係男人啦。我都想你個仔未俾人切，你個仔未到太監之前咧，你就成日要想趕走個新抱，要個小三上位。依家你個仔做咗太監，我就想問個仔。咁咪係咯？你話菲，你話係咪？你話佢係咪好雙標啊？其實真係幾好笑㗎，開頭話10萬，再俾多5萬，關你個小三咩事啫？我就算俾20萬俾個前妻啊，都唔關個小三事㗎啦。點解小三會發脾氣咧？我覺得唔係個小三發脾氣咯，我覺得係你發脾氣咯，唔想俾多5萬咯。我想問下你10萬呢5萬係咪要個小三俾㗎？我而家就問你咯。咁如果個癲婆如果真係同個仔一齊，奶粉錢就上你啦，係佢哋兩個奶粉錢你唔使賺奶粉錢啊！但係而家唔係呢個做奶奶嘅，你上嚟係咪想揾小圓姐姐幫你練下你嗰個新抱啊？係啊！你唔好講呢句奶粉錢啦，小圓鬧死你！嗌佢上嚟，算啦，哀家唔想啊，哀家唔想我啊。教佢點樣整你仔入去踩衣車，踩衣車都踩得到啦，而家仲嗌佢上嚟，嚟啊！嗌佢上嚟啊！我教佢送你仔入去踩衣車。其實咧，嗱，我哋唔好嗌交咁樣啊！我同你講啦，姐姐，我都好聲好氣同你講，我唔同你嘈啦，因為你個仔已經咁慘啦，受咗報應啦。放生人哋個新抱，然之後咧得閒咧買多啲補品過去生小朋友嘅時候咧請好月嫂問下人哋需唔需要，到時候咧可能咧真係會叫你一聲嫲嫲嘅，無論小朋友去到邊度都係你個孫，好唔好？唔好再糾結啦。人哋俾唔俾佢見都仲成問題啊！小圓，即係如果假如你係佢阿媽，現世報人哋俾唔俾佢見都係啊，仲成問努力賺啦，因為錢你有冇睇到啊？唔好連啊影響個胎啊！現世報咗佢哋嘅機會咯，係咪？性格嘅話，佢做嗰啲咩氣管嗰啲啊，俾咗殺幾皮咁多錢，佢邊度使得嗌佢個新抱去打到佢嘅啫？係咪？一定入邊有警官嘅。係，好似講嘅報警嘅，你嘅仔嗰隻嘢，你係報咗警嘅，一查乜嘢證據都得，你仔就重婚，
你嗌你新抱上嚟啊，我就交佢送你仔入去踩車。嗱，唔好動胎氣啦！你連咗上嚟咧，呢個直播間俾我壓抑嘅，講真嘅，群情洶湧。冇嗌你太太連上嚟啊！你奶粉錢你又冇搞啲人哋10幾萬先整到個胎出嚟㗎，你又冇。係啊，我知啊嘛。係呢個奶奶太囂張啦，真係唔係囂張㗎，燒唔係燒，唔係。人哋個新抱已經翻到外家，有兩家人保護咗㗎啦。係人哋兩家人俾唔俾你睇，仲成一個問題。個新抱已經翻到外家，兩家人自己阿爸阿媽屋企人會保護佢㗎啦。嗱，姐姐咁樣啦，唔好傾咁多啦。我哋下一位啊，如果你話唔聽嘅，你可以叫佢上嚟嘅。但係叫咗上嚟個後果係點樣咧？會唔會動佢胎氣咧？試管啊，好難有㗎，明冇？咁咪咯，難得有咗就冇嗌啦。你好心嘅做翻啲單。阿姨啊，你嗌你個仔儲過另一個新抱啦。咁佢雖然係俾人鋸喺前邊啫，但係佢仲有嘢噶嘛，仲可以做試管噶嘛。唔係，我建議你阿姨啊，叫你個仔咧娶個二婚啦，有個仔嗰啲咪可以嗌你阿嫲咯。嗱，唔好講呢個啦。佢個仔雖然係俾人哋剪咗啲啫，但係佢仲係有嗰啲精咩嘢出嚟噶嘛？都係蝌蚪啊，係一樣喺做試管噶，一樣喺做試管噶。仲有蝌蚪噶，嗰啲蝌蚪可以攞嗰啲蝌蚪嚟做試管，繼續做試管係啦。唔好話做過啦，你呢個新抱你放過人哋，人哋外家唔會，人哋外家唔會俾你見噶。姐姐啊，姐姐唔好講咁多啦，你連咗上嚟咧，你自己都講啦，人哋都覺得你個仔唔啱嘅，唔好再討論呢件事啦。你想好啲。係啊，如果係俾咗都話，如果我個女係你個新抱，你死你真係俾我撕爛你嘅世啊！你聽唔聽到啫？其實呢個咧係你屋企嘅宿命嚟噶。係我咁樣啦，我送首歌俾你聽聽啦，真係。有咁多風流，有咁多折墮，真係嘅。你唔係佢嘅理想對象，真係嘅。現世報啊！係啊，有咁多風流，有咁多折墮啊！呢句話你應該知噶啦。跟住佢話俾多5萬啊，關個小三咩事啫？由頭到尾都係你唔想俾多5萬。係咪啊？唔係，可能呢5萬嗰個阿姨俾，嗰個小三俾噶。唔係，佢屋企可能冇錢嘅，要小三俾。冇錢有小三俾。咁樣啦，小三咪一係佢屋企有錢，因為佢屋企有錢，但係唔想出，然之後咧就慫恿個小三去鬧。姐姐咁樣啦，唔好討論呢個話題啦，我哋連下一個啦，真係嘅。如果你話真係頂唔順嘅，你想連你個新抱嘅，你自己諗辦法。連咗上嚟咧，我哋亦都好多熱心嘅聽眾咧，會喺度同你討論呢個話題嘅，好唔好？好嘅，好嘅。一過埋呢個仔奶粉先啊，真係你個仔去坐啊，送首歌俾你聽，好唔好？你好啊，多謝小婉姐姐。嚟送首歌俾你聽。所以冇人抵爭你嘅，你抵衰嘅你。我睇有咩好歌好聽先嚇。